好，呢一個啦，就係計 percentage change 啦，記得係新減舊除舊乘100%啦，去計翻 percentage change。如果佢計出嚟係負數嘅咧，咁佢個 decrease percentage 就唔好寫個負啦。即係例如佢計完出嚟負10%，咁佢可以係叫做 decrease percentage 10%，就唔好加個負10%落去啦。咁另外就係下邊啦，舉個例子，如果呢度佢要計 new value 啦嚇，咁 original value 乘翻1加個 percentage change。如果佢個 percentage change 係 positive 就1加10%啦。如果佢個 percentage change 係 negative 嘅，咁就係即係減少 percent 咧，就1減10%。咁題目呢度啦，本身50啦，增加係嘛，就唔好50減20%增加50加20%都死啊嚇。咁就係乘1加，記得本身有提到increase decrease 咧，就一定有1加或者1減對應嘅 percentage 去計翻佢個 new value 出嚟。咁下邊呢度一紮嘢咁樣啦，如果佢有 new labour cost 點計啊，或者 material cost 全部都係 new 嘅話，咁就睇翻佢會對應翻佢係原本係幾多。OK，original value。OK，然後佢有咩變化？增加咗20%，就1加20%乘翻 original value。咁如果佢係減少10%咧，咁就揾翻佢 original value 係20蚊嘅，咁就20乘1減10%。到最尾加埋呢兩個 value 咧，就係佢哋嘅 new cost，咁就有新舊啦，新就係40.5啦，舊就係減翻呢兩個數加埋，新減舊除舊乘100%去計翻佢個 percentage change。好，跟住到呢一度咧就話keep 住 constant 咁樣去增加幾多 percent。OK， 咁如果佢我 keep 住每一個月增加10%，咁呢度咪1加10%，咁就睇你玩幾多個月啦。咁呢兩樣嘢就要睇清楚啲。佢呢度有講個 percentage 係幾時會增加一次，跟住仲有一樣嘢係玩幾耐，呢度要小心啲。可以個單位佢唔一樣，你就要執到一樣。舉例子，呢度可能每個月增加10%，佢玩1年，咁呢度就唔好寫1字啦，就寫12啦，因為1年有12個月嘛，有掛鈎噶嘛佢啲unit。好，呢度咧留意翻呢一個 growth factor 就係括弧呢度去計翻小數出嚟。佢玩 decrease 嘅話做法一樣啦，係嘛？原本有幾多數值個 original value 咧，乘翻1減佢跌咗嘅constant rate 係幾多啦？時期玩幾耐？即係可能玩7年、4年，睇佢 period 啦，去決定又係有掛鈎嘅，呢度要留意翻呢兩笪地方。OK，條式一模一樣，都係嗰句啦。可能俾 new value 你問翻轉頭，如果俾 new value 問翻轉頭係呢 set 嘢一模一樣除過去，就唔係呢個減變加調過去，小心啲。補充翻呢度咧，如果問decay factor 咧，咁你就淨係括弧呢個計佢出嚟就得啦，計佢出嚟啊，唔係寫呢個數，唔係寫1減%，係計咗出嚟究竟個小數係幾多。好啦，呢度又係小心啲啦，咁已經知道佢 depreciate 咗10%，即係每年係貶值咗10%。咁你留意翻啊，好多學生係唔記得咗睇佢問 new value 啊，就問 original value。咁呢個字眼要記住咯，留意翻。咁問 new value 咧，直接用翻頭先條式啦，收翻對應嘅嘢落去啦。咁本身幾多錢啦，係嘛？跌咗10%啦，然後玩幾耐？留意係 per annual 或者1年跌10%，佢玩2年啦，就寫翻2次方。OK，咁如果佢問 original value 啦，2年前啦，咁2年前就唔係將呢個減變翻加翻佢跌咗10%，咁2年前咪加翻10%？No，唔係咁做，係除呢度照舊嘅嚇，係除乘變除調轉啊。好，跟住到 simple interest，simple interest 條式背一背佢啦，記一記翻。咁同個 compound interest 咧唔好撈亂啦。咁 simple interest 係 P 乘 R 乘翻 R% 再乘翻 T 啦。呢個係利息嗰條式。咁如果你要計 amount 嗰條式咧，就一定要加翻佢本身嗰筆錢入 principal 啦。好，原來你想一次過去計個 amount 嘅，咁就用呢條式。小心啲，個 T 係乘 T 嘅，同個 compound interest 唔好撈亂啊嗰條式。好，呢度。本身幾多錢？揸銀行 per annum 係咪1年4%？咁咪乘咗係咪1年咯？咁3年之後有幾多利息咪咁做咯？好，跟住如果要計埋嗰個 amount，其實睇清楚題目頭會有先問兩樣嘢㗎。咁答完 interest 答埋個 amount 就加翻本身筆錢加利息出答案。
到呢度啦，compound interest 啦，compound interest 啦，記得 compound interest 係冇一條息係直接計到個 interest 嘅，一定要係減嘅。呢度呢條息好多時學生就以為係 compound interest 嗰條息，唔係，呢個係 amount 嗰條息嚟嘅。咁你就睇翻佢每年啊 per annual， 睇翻呢度先 per annual 呢個 percentage 一定係 per annual， 每年俾幾多 percent 利息嚟，跟住玩幾耐。咁留意翻個 compound yearly 啊、compound monthly 啊、compound quarterly 呢度小心啲啦。咁就呢度會有少少影響嘅。好，呢度一年幾多 percent？ 玩 compound quarterly 就要除4，每季幾多 percent？ 呢度就要乘翻4。如果唔係咧，就錯晒㗎啦。計完出嚟呢個係 amount， 要計 interest 嘅咧，咁就要扣翻個 principal。如果你想一條息計咧，就要用呢條息去計個 interest 出嚟，扣翻個 principal。好，呢度留意翻啦，係嘛？一定係玩 compound yearly 或者 monthly 有變嘅，有變動嘅，留意翻。因為佢俾你嗰個percentage 一定係 per annual， 咁所以一年入邊有8%，咁每個月咧就要除12。咁玩幾耐？玩2年，咁就要24個月啦，變咗。咁呢兩個位執一執，原本幾多錢乘翻1加個 percentage， 留意翻除幾耐，乘幾多。到最後salary test 啦，咁記住啦，salary test 咧佢要全年總收入扣翻 allowance 出嚟嘅數值 net chargeable income 去分有幾多個5萬，OK 最多4個5萬啊，咁剩翻嗰啲咧就順次序去乘翻佢哋嘅 percentage。咁例如咧，你扣咗個 allowance 剩翻筆錢係8萬蚊咁啦，咁即係5萬加3萬啦。5萬乘2%要俾稅1000蚊啦，3萬乘6%計出嚟嘅數值，再加翻頭先1000蚊，就係佢要俾嘅稅錢，就唔係5萬3萬3萬乘17%，no 係順次序用呢個 percent 去計。咁舉多例子啊，13萬咁啦，咁計完出嚟嘅 net chargeable income 係13萬，咁即係5萬加5萬加3萬，5萬乘2%加5萬乘6%，3萬乘10%加晒就要俾嘅稅。